又係免出勤費安裝 DTE Pedal Box 嘅時間啦。咁呢一度呢，話緊係免出勤費，有條件嘅喎，就係喺呢個鐵路沿線車站附近。咁呢個呢，就係叫做西鐵站嘅荃灣。嗱，停喺呢度對面呢個位置就可以啦。咁呢度呢，就係側邊嘅停車處啦。咁你就可以停喺度等我啦，安裝呢個 DTE 嘅 Pedal Box。平時啦，咁啊可能要出去安裝嘅話呢，如果你唔近地鐵站呢，咁就要收呢個出勤費嘅喎。但係你而家就可以嚟到鐵路沿線側邊呢個車站側邊可以停到車嘅位置，我幫你裝咧，就可以免咗呢個出勤費啦，淨係俾個貨價嘅就搞掂啦，唔需要額外俾任何費用噶，即時安裝，教埋你點用，有時間試埋車都仲得啊！嗱，好簡單嘅啫，預約我哋就 OK 嘅啦，預早通知啦 ，WhatsApp 俾我哋啊，63409933，或者打電話俾我哋27807943都可以嘅。咁呢個位置就得噶啦。咁任何鐵路車站都得嘅喎，唔單止呢一個。不過今日我嚟呢度做嘢啫。